嚟，有請潘翁。潘翁真係榴蓮癮好大啊！啊，我哋有請潘翁啊！潘志文先生又嚟啦，嚟。好彩今日早啊，今日早苦嘅，有少少苦啊，好起晒糖嘅，唔錯，係核大啲啫，幾靚嘅。多2個星期啲核就好細噶啦，依家隻都核比較大啲。貓山王黑金嘅貓山王，係啊，仲係黑金嘅，真係好靚啊！啊，先加個。整個有酒味嘅，你好中意有酒味嘅喎。哇，正啊！你見阿潘翁 encore 再 encore 再 encore 就知咩事啦。嚟，你有冇上網睇下㗎？哇，有酒味。日睇啊！喺澳門啊？澳門啊？澳門嘅朋友。如果你先至唱完咯嗬？你先至唱完咯嗬？澳門演唱會係嘛？係咪？係啊係啊！哇！呢個私人珍藏啊，好濃味，有酒味。你中意啲濃味嘅，食咗白色肉先。好，多謝潘翁啊！拜拜。好，多謝，慢慢行啊。貓山王可以開，冇問題。好，哇，靚，好靚。貓山王。呢個開咗俾你食住先。係啊。呢個就喺度食，係咪啊？好。嚟，埋位，可以坐低食。之後就金鳳都喺度食。食咗金鳳先啊！我而家開。2房，3房，4房。係啊，食完金鳳先食貓山王。食金鳳先喎。係啊，食呢個有次序嘅，嗱，食呢個先，之後食貓山王。呢盒就打包拎走啊！好。係，你好。黑刺就比較甜，入口 creamy， 但係黑刺賣晒啦。貓山王就比較濃味啲，係啊，又黏喉啲，係啊，黑刺賣晒咗。類似黑刺有 D13金包啊，就性價比好高嘅，78蚊磅，係啦。咁我要隻貓山王拎走啊？可以。好嚟。哇，好黏喉啊！呢個唔錯，開咗先，靚先收錢。OK， 好，唔該。係可以，呢個可以收錢啦。嚟446，好。老細有冇邊一隻係冇咁 creamy 㗎？隻都 creamy 嘅喎。隻都 creamy 啊？係啊，馬來西亞嘅賣點嘅榴蓮就係 creamy 啦嗱。係啦。係啊，佢唔係話泰國嗰種爽口嘅。好。理論就係嘅。黑刺星期2啊。好。係啊。留一排，要唔要俾咗你先？你揀下邊嚿邊啊？一嚿啊，可以。就咁食啊？咁食。可以。好得，小心啊！好。先甜後回甘，苦盡就甘來噶啦。之後少少苦啫，不過依家你想揾隻好苦嘅都難。仲要苦，幾廿歲仲苦，苦盡就甘來，幾廿歲。但係好甜喎，相對嘅喎。冇問題啦，人生苦短啊，咩都試啊。好。
好靚啊，唔錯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平均分定唔使？唔使平均分啊？好，好，咁可以啊。好靚嘅遊戲啊！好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。又係好好肉啊！好，咁樣啦，好冇？呢個擺唔到啊！擺唔到，唔得啦，係啊。好，你一個人食唔晒，可以開咗先，唔怕。誒，呢個係金包啊，金包嚟，係脆皮淋身嘅，不過我有啲大啦呢個嚇，陣間我再加多隻金鳳俾你啦。我見到你有係旺來紅蝦，啊，旺來冇咗，紅蝦咧，紅蝦都冇咗，有金鳳，我俾金鳳你啊。呢隻啊，最好肉噶啦，白色肉嘅，係啊。誒，hello，白色肉嘅，嚟食咗呢個就食呢個啊。呢個就係頭先我講嘅起薄肉多屈細，係啦，冇錯。倒汗水咧，呢個有少少，其他冇嘅，放心。要唔要攞嚿試下？好正喎！一係換過另一隻俾你，唔緊要。冇事，小事。咗一陣啦，唔該，換個隻俾你。好，OK，呢個 OK，嗱，好十，味道就頭先講得濃啲，細屈嘅，哇 OK 啊，個皮好薄啊，睇到屈好細粒，你仔仔冇嚟啊？去咗海洋公園玩啊，阿 Aiden 仔，Aiden 仔成嗌你長腿姐姐啊，係分兩盒啦。分兩盒，好，一盒多一盒少啊，好冇？好，可以，少嘅喺度食，多嘅喺度食，好，可以，咁兩房就拎走咯，兩房喺度，咁呢兩房就拎走啦，黑青，依家核會大多少啊？核大嘅嚇，呢盒就喺度食，冇問題。紅肉一定 D101，靚，好靚，哇！嗱，新唔新鮮有睇呢度，黑色就唔新鮮咯，如果白色就新鮮咯。佢係屬於濕包，正常係濕滴滴嘅，但係佢冇嘅，好乾身嘅都，嚟乾包嘅，本身係屬於濕包類。你睇好乾身嘅，賣紅肉就好考功夫啊！如果我真係你睇到係琴日跌今日到，好，1、2、3、4、5，有6房嘅，6，真係好肉，真係好肉，你睇，好肉，好，走94啊，好，冇問題。乾包巢皮老鼠啊，靚嘅，好，冇問題。係，好食好甜喎，係，佢細細粒都好肉，好肉，係咧，日日你頭陰今日先食，
你食咗就知點解啲人咁多人嚟啊，咁解啦。係食呢啲一定要食新鮮。澳門今日唔係好多人咯，你過嚟。唔係多好，可能你早出嚟啦，係咪啊？哦，陣間食燒鵝先嚟㗎。哇！預記燒鵝啊，識食啊！好嚟4，你睇 BB 仔幾好肉，隻隻都5房肉。係啊，刀光劍影唔好咁近過嚟啊！一平嘢先發能跳咯。係啊，一平嘢先發能跳啊！行旺角啊，潘翁睇戲啊！睇戲啊！哇！好啊！係熱嘅，之前係6時半啊。好，得嘢啊！上去深圳。放假佢睇手咯。睇手你咪睇住咯。琴日2隻手包到食粽咁樣啊，敷中藥啊，可以。好，多謝潘翁。可以，承你貴言。人哋想揾隻大嘅都冇啊，俾咗你噶。係。係。嗱，有少少燒核正常嘅，有少少燒核正常嘅。嗱，呢啲叫燒核咯。係非常可以。嗯。嗱，呢個核咯。嗯。窿包咯。啊。係咁㗎。係。嗱，核嚟嘅。嗯。少少核啊。冇問題㗎。冇問題，呢個唔愛啦，我就再送俾你啦，我補翻俾你唔緊要。我燒核係正常嘅。啊，依家新花就會有燒核嘛。哦。啊，你都聽得多啊！燒核成日講燒核。係啊。啊，呢個唔好抌啦，唔好唔怕。我好，你。冇影嘅話。冇啊，唔怕。我哋聖嗰房。啊，核燒啫，係個核啫。你同佢講聲啦，我就送多房 XO 俾佢啦。嗱，呢啲就核嚟嘅，唔關事嘅，我就送多房俾佢啦。呢隻叫做 XO 啊？係啊，食咗 XO 先。哦 ，OK， 隻都靚嘅。有間唔中有啲有咯，佢都有啲。好，多謝。啊，好靚啊，都係，咪仲有一盒喺度，冇晒啦，佢遲嚟啊，好彩走嚟一步啊，係啊，好，日日都睇台灣啊，台灣嘅香港人啊，啊，好嘢，係，好。BB 仔啊，都好好肉嘅。你睇？啊，可以啊。柯翅啊，柯翅沒有啊。佢嗰邊好興講福建啊、客家啊、潮州啊嘛，馬來西亞嗰邊。咁樣點樣識講幾句啫？唔係，我太太先係。係。我係女婿，馬來女婿，係啊。係啊。係。哦，叫做金鳳。好。一人一個啊？一個得噶啦。好。唔使啊？好開啊？好。
訂晒嗰啲人。係啊，我哋我都冇噶啦。嗱，擺住喺度先啊。好，呢個係金鳳係嘛？係金鳳，係咪食咗金鳳先？係食咗金鳳再先食金包。好多人好俾面啊，成日揾我哋嘅仔啊，好叻仔啊！佢話三個女嘛，真係我嘅監護啊，嗱呢個金包啦，類似黑刺咁樣嘅，係啦，啊，係啊，好靚嘅，巢皮老鼠嘅，好靚。係啊，你食得出睇個顏色都睇到啊。哦，顏色都不一樣。陸穎，你是台灣人啊？哦，台灣哪裡？台北啊，嚟自台北嘅平遙啊，啊，講翻幾句嗰啲台灣南語啊，傻紅天注定啊，啊。